3就算乖啦，最着得夠嘅。OK， 咁但係咧夜晚瞓覺咧我就唔知啦，同埋沖涼時間唔好超過5分鐘，時間太長咧有可能會痛瞓嘅。少少咳啫係咪啊？氣管嗰時就好咳啊，好咳，輕咁咯。痰唔係好多咋係咪啊？都有啲。有啲痰。我覺得佢好似有時佢同埋佢瞓覺咧，佢唔知係咪個鼻吸得即係呼吸有啲咩咧？我覺得佢用口吸。用口呼吸。瞓覺嗰陣時，我有聽過。好，我同你睇睇個鼻有冇濕先。高啲，好咗啦。係啦。少少鼻甲有啲咁嘅狀，睇睇唔係好錯，睇下關唔關事，有少少腫啊，少少兩邊鼻黏膜薄，鼻黏膜比較薄，同埋咧佢有邊有少少紅腫。嗱，小朋友磨牙咧最主要有2個可能性，第一個可能性咧就係有生蟲，有寄生蟲咧夜晚咧就會分泌啲霉素啦，刺激個胃腸，令到佢好想食嘢、肚餓。咁你食嘢嘅時候咧，個蟲先至有機會食到嘢嘅。咁而細佬係有少少蟲。佢係有寄生蟲，係啦，咁所以咧佢有蟲斑喺個手上嘅，係啦，咁有時佢手污糟啊，食到個嘴啊，吸入咗個寄生蟲咧係唔出奇嘅，同埋大部分小朋友都有嘅，睇下多定係少嘅啫。如果你身體強壯咧，寄生蟲就控制唔到你；你身體弱咧，就去寄生蟲咧就會影響到你。嗱，我啲藥嗰度咧加少少去寄生蟲嘅藥，咁就會改善呢個情況㗎啦。少少苦，因為你最乖，咁啊乖啦。好啦，我同你清下個底先，好唔好？